斯文於水，負大國之將傾。恕我子子孫孫，或免奴隸他罪。釋放我原監，或向日本人低頭！釋放我原監，或向日本人低頭！釋放我原監。馬部頭，大家係中國人，呢個中國人嘅地方，點解日本仔橫行霸道啊？冇錯啦，我只係負責嗌交犯人嘅啫，你唔好阻礙我哋巡捕執行法律好唔好？你哋咩法律啊？點解我哋中國人要日本人審訊啊？冇錯，我哋係奉命而為嘅啫嘛，你哋唔好逼我幫，唔係我開槍喎，你試下，你試下，點啊？你睇唔到嗰度啲人好激動咩？你唔好去啊！我唔理啊！你放有咩？大元帥嘅命令，霍元甲同眾精武弟子擅闖日本領事館，純粹係緝拿兇手心切，情有可原。現在撤銷其所有嘅罪名，並解除精武館嘅查封。至於兇手岡本之助，已公開承認殺人罪名，罪無可赦。孫先生下令撤銷其外交豁免權，並要接受上海法院嘅審訊。